今日我要向我老婆求婚啊！老婆，你嫁俾我啦！咪嫁咗俾你咯。我會揸火箭帶你到天空去，在太空中浪遊住，活到1000歲。嗱，富哥平時介紹咁多好食嘅地方俾大家。如果大家出嚟食飯，記得嚟我間都會山莊啊！我哋都會山莊專食新鮮無花果雞，我足足俾成2斤嘅新鮮無花果嚟煲湯，啖湯又潤又清甜。依家仲有老新鴿食啊！無花果浸老新鴿，我哋還有清湯羊食羊排。今年呢，我用燉羊排嚟做清湯羊，呢燉羊排呢又唔酥又唔韌，而且仲有奶香味啊！不妨嚟我間都會山莊嘗試下啦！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